好玩具，哇！聽嗰啲真呆一呆。玩具 TV 第38季第1集，捱到38季，仲有第1集都係一種福氣嚟嘅。係。咁啊，我哋捱到2026。非常多謝鏡頭面前嘅大家，俾個咁嘅機會我哋。我哋係2016年開始噶嘛。但係而家年頭啫。係啊，大家都所謂10週年會唔會有啲咩搞啊？監製？女主持。講好耐嘅女主持咩？我贊成啊！係啊，你個羊喺邊度食啊？上次講負二。可以啊，好似幾好食㗎嘛。我未睇你嗰條。熱辣辣。我費事眼冤。大家見到我哋成班咁貪婪、咁財嘴嘅原因咧，就睇翻玩具 TV 本身監製抌低晒我哋所有主持去食好西。係啦，但係點都要支持條片嘅。係啦，我哋就追係咯。呢個我未睇你條片。係啦，係喺 Toys TV 入邊嘅。Yes。唔係佢個人 channel。唔係。唔會要我。擺明係藉呢一個玩具 TV 去 sell 呢一個飲食，而我哋又冇得食。唔係你擺條片落去玩具 TV 唔緊要。我哋冇得食，係啦，呢個先係罪啊！女又冇得食，嚟緊仲有得鬧，即係仲有好多條片。會眼鏡喎。哦，眼鏡哇！仲有咩啊？仲有啲乜嘢？好，翻嚟啦。眼鏡。Toys TV sponsor 係眼鏡。個個戴眼鏡淨係得你一個啫。深圳咪你？我想得，佢想，我都想得。你冇眼鏡？我有㗎，不過冇戴啊。OK，講翻正。我翻嚟啦，前面一段唔知會唔會 cut，不過點都好。今次要介紹嘅就係大家有上呢一個 Hot Toys 官網話咧，有3隻新產品推出咗，一隻係寫到我唔記得添，唔好計呢隻。另外嗰2件，一件有師兄問嘅係咪 Indiana Jones？Toby 嘅另外就 Toby 嘅 Spider-Man。啱有師兄問咗幾次。係喺度開嗰個開咩啊？個駁口位喺呢度，即係個頂佢頂帽？唔係啊，佢個面罩喺個頭頂度開，好冇留意啊！係你係專家你講啦。官圖好靚喎，嗰2隻都出得。Derek 大聲啲。唔係佢話嗰個 Spider-Man 個頭頂係，即係嗰個收口位喺個頭頂度。你覺得？放大咗睇下覺嘅，係嘛？係啊。但係點都好，改翻喎，或者會改你覺得？係純粹都有一句，今次官圖呢2件都好高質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都可以碌過去呢一個 Hot Toys 俾錢嘅。咁當然，另外第3件就係呢一個限定600隻，700隻，唔 comment 任何嘢，我哋淨係介紹玩具嘅啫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次呢一個 Iron Man Mark III。出到第幾隻咧？我已經冇數過啦。咁啊，今次會俾啲乜嘢新意大家咧？認真講，佢嗰個包裝係超級巨型嘅，係超級巨型，而入邊咧都好聚手。不過重點都係睇翻，其實得一底嘢嘅啫，配件就係呢一底啦。你已經執緊出嚟啦。係啦，咁啊耳熟能詳嘅配件，啲開機關嘅玩具手臂嘅我叫盾啦，膊頭嘅導彈啦，反光啊，閃靈靈。前臂嘅導彈啦，都係用咗呢一個香檳金加上呢個金色嘅配色嘅，而入邊除咗呢一底嘢之外咧，冇啦。咁啊有電啦，有呢一個螺絲批啦，有呢個夾啦，等等。咁啊鬆一鬆呢度先。哇，好反光啊！咁究竟有啲乜嘢會驅使你去買呢？今次嘅賣點就係大家唔需要喺坊間訂任何阿加力嘅 display box，可以影翻呢邊啦。講個盒，認真 Hot Toys 冇一個 box art 係令我失望嘅。每一次都超級高質。哇！呢個好靚。亦都真係。我覺得真係呢一個真係業界龍頭嚟㗎，個 packing 真係無敵。哇！特登用嗰啲網點嚟表達翻嗰個陰影。一來就網點同埋金底啦，二嚟你見佢個梯子嘅 art reaction 眼啊，點樣整？呢啲咪專業咯。哦，咁因為我唔識得做佢呢個 artwork，等下先嗱，佢本身應該係銀梯紙表卡或者本身張卡係銀梯紙啦。呢啲都係磨砂面。跟住佢印咗個應該係類似金屬
Pantone 嘅深色啲嘅金嚟做個 Iron Man 啦，但係佢就飄多一個另外一個黃色，可能係你呢都未講，係啊，呢度就係多一個黃色，所以你見到佢 Iron Man 佢係有個黃通喺上面㗎個陰影，即係佢唔單止個網點個陰影啦，而且佢呢度有啲位係泛黃㗎。跟住咧，呢度咧係有一個 touching 一個觸感嘅呢啲效果，粒係嘛？係啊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啲我都唔知係燙啊定係印嘅，應該係印嘅，唔知啊呢啲我唔識啊，太 fancy。你好勁喎，大佬！我轉做 cheap 嘢㗎啦，都話呢啲貴嘅效果我係唔識得，我係未用過，未做過。咁呢度有燙金啦，呢個黃色嘅都好似係呢個印上去嘅，係印上去。誒，總言之係靚啦，係。簡單啲講，其實我哋係玩具 TV，但係唔知有幾呢個 package TV OK 嘅。不過呢個呢業內咁專業嘅咧，我哋有幫大家介紹真係對印刷嗰啲技巧好粗，即係好熟悉同埋好識得操弄嘅人先至可以夠膽做，即係好操弄得好好人先夠膽做呢啲 design 咯。即係好叻嘅 designer。係啦，咁啊呢一個 packing 就真係100分啦。入邊貴係貴係隻咩嘢咧？時間關係，我哋已經為大家準備好。哇！有花紋喎，咁姣啊嘛！今次最大嘅賣點，你話係個 Iron Man 咩？我覺得唔係，我覺得係呢一個。你完全唔需要有任何即係外加嘅東西而可以做一個展示。各位觀眾，阿加力，仲要係有紋理嘅阿加力。今次好坦白講啊！就住 Mark III， 當然啦，其實揀 Mark III係因為本身佢喺 Iron Man 嘅歷史嚟講咧，係極度 signature 嘅。咁啊，第一隻出唔好計話 Mark I 啦，真係話可以用 Iron Man 呢一個打響咗個名嘅話咧，就係 Mark III。所以我相信點解揀 Mark III 做呢一個金光閃閃，再加埋呢個 display box 咧係有原因嘅。咁啊，見到呢一個阿加力盒咧。兩邊同前面就梗㗎啦，一定係賣晒廣告同埋講翻係啲咩嘢嚟嘅。側跟兩邊咧就有一啲獨特嘅圖騰，大家中唔中意就另外一個問題。咁當然啦，頂嗰度亦都有寫落 Iron Man 呢一個 Marvel Studio。咁至於點樣話收藏啊、開啊呢啲路咧，哇！點樣插翻出嚟啊？係啦，點樣咧？啊！非常方便，亦都其實我冇人指教嘅情況之下，我望咗一陣嘅。哦，哇 ，OK。係，所以呢件認真呢個盒我係非常中意嘅。好啦，掹翻隻嘢出嚟啦。我覺得可以厚翻再啲。嗰個唔使錢啊！可以厚翻啲。好啊，嗰啲喎。係咯，透光度可能差啲。唔會。好。轉翻一個圈俾大家睇先，呢個可以麻煩佢另外側跟啦。好 ，thank you。主體金色嘅 Iron Man 其實大家都見咗唔少㗎啦。今次主要都係用咗香檳金同埋金色，加上少少銀色做點綴，就成為咗今次 Mark III 嘅賣點。同大家之前玩開嘅 Mark III 係冇分別，而亦都因為本身佢成隻嘢都係電鍍咁閃靈靈嘅關係咧，係一個超級嘅指紋收集器嚟嘅。咁而喺呢一個香檳金或者有少少銅色嘅地方咧，佢就用咗一啲好特別嘅紋理同埋線條 mark 咗移印咗落去。就做咗而家呢一個效果，咁啊鍾唔鍾意就見仁見智啦。咁如果大家都喜歡呢一個 Platinum 嘅話咧 ，OK，Go ahead，我相信係仲有現貨賣嘅。我麻麻地嗰個，我唔中意。係啊，我都唔需要啊。好兩極，有啲人係呢一定係兩極㗎啦。我唔係憎，我覺得唔需要。我又唔話好反感，但我覺得唔需要。我去到你係好反感嘅地步，真係唔需要。OK。咁啊，當然其他一即係大家玩開嘅 gimmick 咧，都一應俱全㗎啦，我都開晒出嚟先。有先問係咪 USB 電啊？地台係呢一個就係啦，不過因為大家都我已經介紹過百次啊，大佬，所以我都唔搞啦已經。係咯，唔咩啦，
純粹俾大家睇下個外形。咁啊變咗好白痴，你笠住咗，其實又揀唔到，開唔到燈。 USB 條線入係啦，咁啊後邊其實亦都好靚嘅，亦都係我個人覺得 Mark III 你真係話 display 嘅最大嘅賣點。如果係我會點 display 咧？可唔可以 zoom 近啲啊？有觀眾好近啊！而家夠近未啊？睇 Hot Toys 出戰選 Toby，真係完全 feel 到嗰種我知你想要啊，你出成係點你都要㗎啦。唔係，咁佢真係出得好嘅。覺得唔好啦，隻佢話 Toby。錯，佢話好多嘢錯。哦，嗰啲頭頂嗰啲係嘛？誒唔係頭頂，佢話佢心口嗰隻蜘蛛嗰個 logo 同埋後邊嘅地台嗰啲全部都出錯。個紋理唔啱咗唔係，因為佢唔係嗰集啊。唔係嗰集，係啊，即係出錯。可能會修正咧。係係嗱咯，有一個可能性就可能會修正，第二個可能性咧就係拉神嗰邊可能佢唔係嗰集嘅拉神，但係佢又想做嗰第二集嘅碌，係喎所以就偷雞。所以就講咗偷雞，有咁嘅可能。但係照計 Hot Toys 應該有齊所有 Marvel 嘅拉神嘅係嘛？唔知啦。呢個係好靚嘅。咁啊，另外當然前邊我就會咁樣 display 啦，着埋燈，成件事就出翻晒嚟，再擺埋入去呢一個 display 櫃度，搞掂。你開晒都夠位擺嘅，唔使擔心。今次嘅介紹好快就係咁多。咁啊，中意嘅朋友自己落去 Hot Toys 各專門店，安全啲嘅你可以打個電話落去問下，究竟有冇貨先，咁啊最穩陣，唔使白客。轉頭見。是跟來，是還在是別。